好啦，各位好啊，咁样今日就睇一睇一个CCTV 嘅片段啦，咁就睇一睇啊，咁就镜头就见到就2015年嘅9月13号夜晚就11:30左右啦，咁啊见到台面上嘅书又喺度翻紧咁，嗱大约依度1分钟嘅短片嚟啫，咁啊大家睇一睇。嗱，那個桶啦，開始喐啦，嗱，喐緊，嗱兩樣啦，就書喐同埋個桶喐啦，頭先鏡頭嘅右上方嗰度，嗱啲書台面嘅書又係喐緊嘅，咁啊有節奏地喐嘅，咁就淨係。喐咗1頁左右啦，係啦，冇話掀開第2頁咁樣。咁啊，條片就係咁多先。咁啊，其實只係做咗2樣嘢，咁就本書喐同埋個桶就喐咗嘅。咁啊，其實咧，咁我就翻查翻當年嘅記錄啦。咁就2015年嘅9月13號，咁啊見到咩咧？咁就一個風球就喺香港嘅南邊啦，南海嗰度就形成咗啊，咁就係啦，咁就當中咧喺維基百科嗰度就見到係咩咧？咁就嗱，就係有股東北季候風嘅補充之下咧，垂直嘅風切變就仍然強勁嘅，咁就喺就使到呢個風暴又持續混亂啦，但喺南海中部嘅炎熱海水就令到該個氣流就增強啦，咁就喺呈現咗季候風嘅低氣壓嘅特徵啦，咁就環流大風力強嘅情況噶，咁啊其實頭先都見到啦，嚇去翻段片度睇一睇先，咁就其實都係有機會，只不過係風吹到啲嘢啫，啊大家都見到。淨係吹到1頁紙，可能上面本書就有啲嘢擲住咗，咁就吹到1頁啦。咁啊，見到右手邊右上邊個桶又喐咗嘅，咁又其實都幾符合被風吹喐嘅情況嘅。咁啊，其實我又覺得依段片就被風吹喐嘅機會係大過真係有什麼靈異事件啦，感覺就～並冇嚇、有太大嘅靈異事件喺度發生啦，咁其實我就覺得係風吹多啲，並冇任何嘅靈異事件喺中間咯。好啦，咁就多謝大家就收睇啦。